Hello，大家好啊，咁就一齊嚟睇一睇呢一條 integration 嘅題目啦。好，咁啊，首先帶大家讀一讀題先啦。咁啊，A part 佢係一個類似 A level 嘅 reduction formula 啦。咁啊，但係其實都好明顯要做啲咩㗎啦，因為佢冇 sin cosine 咁樣。咁然之後 B part 佢首先一眼睇落去有個 cosine 4x 加1啦。咁啊，一睇落去都幾鳩棘㗎。咁但係一陣間即係同大家講下我係點樣諗㗎啦，分享一下。咁啊，然之後 C part 咧，佢有一個 secant 8次 x，咁應該就係B part 嘅可能做咗一啲代換嘅變種啦。好，咁首先做咗10A 啦。reduction formula 一睇一定係睇分母㗎啦。咁啊，見到有個 m 加1，咁所以應該係塞呢一嚿嘢入去 D 裏邊㗎啦。OK，咁然之後就可以做呢一個by part。sorry， 傻咗。首先抄咗個 D 裏邊嘅嘢先啦，咁然之後將呢一嚿嘢 D 一鑊，咁啊首先 D 咗個次方先，咁然之後再 D 裏邊個負 U，咁所以會變咗做負會變咗做正啦。咁然之後呢一嚿嘢，你如果代個上下落去代1嘅話咧，成嚿嘢會零咗啦。咁如果你代個負1落去右邊呢一嚿嘢咧，成嚿嘢都係會零咗嘅。咁啊，所以成嚿嘢會變做 n over m 加1，再 in 負1去到1，咁然之後頭先嘅嘢照差一次。好，咁就搞掂咗呢一個嘅 A part 啦。好，咁到10B，咁啊 cosine 4x 加1咧係都幾難搞下㗎。咁啊，有睇開我片嘅觀眾都知道，我嘅諗法係第一下見到個加1會諗咩咧？就係要諗點樣減1。咁啊，點樣減1好啊？咁就係將佢變成2 cosine square 2x 減1，咁就可以同個加1抵消咗嘅。好，咁首先將個題目抄一抄佢先啦。下低嗰個 cosine x 嘅6次，我將佢變咗做 secant 嘅6x，冇任何分別。再乘個2 cosine square 2x，咁啊題目佢話 using the substitution t 等於 tangent x 喎，咁啊所以基本上我哋係要將所有嘢變晒做 tangent 或者 secant form 啦。咁啊首先 cosine 2x 要轉做 tangent 嘅話，其實係都要好花啲功夫㗎。咁但係tangent 其實係 sin over cosine 啦，咁然之後我哋其實已經下低個分母其實已經有 cosine 嘅啦，咁但係要點樣變個 sin 出嚟咧？咁啊 cosine 2x 有一個拆法係可以全部變晒做 sin 嘅，就係1減2 sin square x。咁啊咁樣拆有啲乜嘢用啊？作用好大。首先，我哋可以將我哋有6個 cosine x，我哋有6個 secant x 啊嘛，咁我哋有好多個 secant x，我哋可以將其中4個 secant x 擺入去，咁啊擺入去，咁都係睇唔出有啲咩用喎。好，擺入去先啦，4個 secant x 擺咗入去會變secant 嘅2次啦。咁所以1會變 secant square x 再減secant 即係1 over cosine 嘅2次啦，咁所以sin over cosine 嘅2次，咁即係2個 tangent square x 啦。咁啊擺咗4個入去，剩翻2個。好，咁啊我哋好得意咁樣發現，所有嘢變晒做 tangent 同埋 secant 咯喎。咁啊但係仲爭一步去做一個代換。因為我哋見到呢一個 secant 好似好礙眼啊，
咁但係冇咩問題嘅，因為 secant 可以轉到 tangent 啊嘛。咁其實呢一嚿嘢係 tangent square x 加一，咁然之後裏邊有後邊有個負2 tangent square x，咁所以最後會變負 tangent square x，咁所以成嚿嘢其實係一減 tangent square x 嚟。再乘嘅 secant square x 再乘一加 tangent x 嘅二次啦。咁點解呢一嚿嘢唔轉做 tangent 啊？全部 tangent 咁樣咪幾靚？咁啊，但係如果我哋將呢一嚿嘢叻落去咧 ，dt 會等於 secant square x dx 啦。咁所以其實唔轉係冇咩所謂，因為成嚿嘢都係會冇晒。好，咁啊，嗰啲 dt 跟住x 等於幾多 t 跟住幾多我就唔寫啦。咁最後會係負1去到1啦，咁然之後個2可以抽出嚟。好，咁然之後呢一嚿嘢會係一減 t square 嘅二次。咁然之後 secant 冇咗啦，咁然之後再右邊會係一加 t 嘅二次。咁然之後我哋個目標咧係將佢變成 a part 嘅 format。咁 A part 嘅 format 好似 U 係冇二次喎，你呢度有個二次嘅。咁我哋可以將一加 t square 變做一減 t 乘一加 t， 咁所以會變一減 t 嘅二次再乘一加 t 嘅二次。咁一加 t 嘅二次咪可以同呢一嚿嘢做一個combine 咯，咁所以會變一加 t 嘅四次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已經係將佢砌成呢一個A part 嘅 format 啦，咁然之後其實而家就可以用我哋嗰條公式噶啦。首先 m 代4 n 代2啦，係咪2啊？係啦，咁所以佢會係2/5再乘 in 負1去到1呢一個嘅1/t 嘅5次乘一減 t 嘅一次啦，咁然之後會等於4/5再乘1/6負1去到1加 t 嘅6次啦。咁因為一減 t 嘅零次即係1，咁就唔寫啦。咁4/5/6咧會係呢一個嘅2/15。咁dt 咧其實可以變 dt 加1嘅，因為 d 常數係唔會有任何變化。咁所以我哋可以直接 in 佢噶啦。好，咁如果我哋注意到下限代負1嘅話，成嚿會零咗，所以唔使考慮下限啦。咁然之後上限代1嘅話咧，會變2嘅7次 over7。咁所以個答案係2嘅8次 over 105。咁2嘅8次係幾多咧？2嘅8次係256。咁所以呢一個就係答案啦。好，咁然之後就到我哋嘅10C。10C 呢一度就仲誇張，有一個 secant 8次 x 啊。咁點做咧？首先我哋見到佢呢度 B part 有一個1加 tangent x。咁佢1加 tangent x 嘅二次啊。咁其實我哋頭先冇專登點樣搞佢嘅，但係咧，如果我哋將佢爆開啦，我哋會得到一嚿咁樣嘅嘢啦。咁然之後呢兩嚿嘢其實係 secant 嚟嘅，咁secant square x 嚟嘅。咁如果呢度有一嚿 secant square x， 佢係咪可以掉落嚟變做 cosine 8次 x 啊？咁即係 secant 8次 x 咯。咁即係同我哋 C part 要嘅嘢一模一樣咯。咁所以我哋敏鋭咁樣觀察到啦，應該係要爆開呢一個1加 tangent x 嘅二次嘅。好，咁首先B part 啦 ，in B part 負1去到1，將佢爆開變 secant square x 加2 tangent x， 再乘 cosine 4次 x 加1 over cosine 6x dx 會係256 over 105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將呢一嚿嘢斬開，咁然之後我哋分配俾呢一嚿嘢同埋呢一嚿嘢分別地。咁我哋會得到咧，嗱，首先左邊啦會係一個 secant 8次 x 啦，再乘
cosine 4x 加一。咁其實呢一嚿就係我哋要 C 派要揾嘅嘢㗎。咁即係換言之，其實我哋要揾嘅 C 派呢一個 integral，其實就係256 over 105，再減兩個 tangent x 乘 cosine 4x 加一 over cosine 6x。大概就係咁樣啦。咁所以 C part 其實我哋要揾嘅答案就係256 over 105減2乘以 tangent x， 2乘 in tangent x 再乘 cosine 4x 加一 over cosine 6x。咁首先見到如果係上下下係對稱嘅話咧，要 check 佢係咪 odd function 先，因為好似 sine curve 咁樣啦，sine curve 大概咁樣啦。如果係 in 可能power over 2去到負 power over 2去到 power over 2咧，其實成嚿嘢係零晒嘅，因為佢哋上下佢哋個正負咁啱係一模一樣噶嘛。咁所以如果佢係 odd function 嘅話咧，你 in 負1去到1其實係零嚟嘅。咁即係如果 check 到佢係 odd function， 其實我哋發達嘅，可以直接成嚿唔使計。咁所以我哋 let f(x) 唔係上面係咪 f(x) 啊 ？fu OK， 我哋當 g(x) 啦，係 tangent x 再乘 cosine 4x 加一 over cosine 6x 啦 ，cosine 6次 x。g 負 x 會係tangent 嘅負 x 啦。再乘 cosine 4嘅負 x， 再加一 over cosine 負 x 嘅6次啦。咁tangent 負 x 咧，等先，會係負 tangent x 嚟嘅。咁然之後 cosine 係一個 even function 啦，咁所以cosine 負 4x 係等於 cosine 4x 啦，呢個唔使講。咁下低 cosine 都係一樣噶啦。咁係等於 g 負 gx 啊。咁note that， 咁其實就可以confirm 到其實成個 integral 係零嚟嘅。note that 負 k 去到 k gx dx 會係零啦。咁所以其實有佢同冇佢係一樣嘅，都係會等於256 over 105。咁呢一個方法其實係幾巧妙嘅，但係其實如果你諗唔到嘅話咧，你可能其實都唔難搞嘅。你係咯，做翻我哋頭先 A part 做嘅嘢，然之後最後你會發現咧，佢成嚿嘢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即係成嚿嘢你最後咧會計到應該係負2，唔係，你應該係會計到in 2去到2嘅。咁然之後，你會計到成嚿嘢係零嚟嘅。咁但係即係呢一條就最後呢一 part 就教咗大家，其實如果見到係對稱嘅，可能 in 係 in 負1去到1啊 ，in power 4in 負 power 4去到 power 4啊。首先要 check 咗你 in 嘅嘢佢係咪一個 odd function 先。如果係 odd function 嘅話，其實你就發撚達㗎啦。但係如果佢係 even function 咧，你可以直接將佢變4 in 0去到1啊。即係如果呢一嚿嘢 odd function 你可以變4 in 0去到1啦。咁所以呢一種 skill 係即係應該要唔使思考，肌肉記憶就已經要即刻諗到㗎啦。好，咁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啦。咁就下次再見。